咁樣淋啊？呢度淋咩？淋咩？咁啊，佢仲有個鋪咧，淋咩？係啊，淋咩？呢度咩？呢度淋咩？係咯，淋咩？淋咩？你喺嗰度都會淋嗰度，你食下睇。爺爺食蚊蚊啊！快啲淋花花先。我叫爺爺咧，爺爺食蚊蚊啊！你嗰度淋。你快啲淋晒嗰度未先？爺落去係。爺爺落咗去啦？未。誒，淋咗嗰啲未？淋咗嗰度咪？未，係淋花花啦，同埋淋花花啦，呢度咩？淋咩？係啊，淋花啦，係啊，姑姑呢度有冇花花？係啊。啊！跌啦，花花跌，花花跌，我要抵食。咁淋呢度啊，咕嚕食，佢淋呢度啊，淋呢波。哎呀，跌咗喎！就你去淋花花，淋嗰度啦，淋嗰度咧，嗰度咧，淋嗰度。哇，好叻啊！哎呀，好叻啊！佢呢度要淋喺啲底度，嗰啲泥嗰度啊。好啦，好叻啊，佢嘢！係淋完之後仲要擺。打翻原位，哎呀，真係抵食啊，真係。好抵食咧，仲要淋翻底原位，係啦，哎呀，乖仔啊，真係。乖啊！要好正喎，擺得。好正，擺到好正啊！嗱，貼住。好。哇！